Hello，開仔，喂，Hello，各位網友好啊！我哋呢幾日實在太忙了，冇時間開直播啦，又出條小影片同大家傾下偈啊，講下笑啊！咁最近呢，呢個長洲出現一幕活春宮嘅事件啦。話說有一對年過60、年過花甲年華嘅男女啦，咁樣喺呢個長洲露天食海鮮啦，話長洲啲海鮮天下聞名啊嚇！伯伯同另外嗰位婆婆食鮑魚啦咁樣，即係咧呢個係好震撼全港嘅一單笑料啊嚇！咁我哋日常咧遇到好多有關於鮑魚嘅故事啦，尤其我哋呢隻貓店長鮑魚仔咧個名又叫鮑魚仔啦，經常咧向我哋隻鮑魚仔問價嘅，有一個伯伯成日問啦咁樣，伯伯話好中意鮑魚仔。咁咧就問我隻鮑魚仔幾多錢先肯賣？小乖乖係心頭肉，係非賣品嚟啦，但係佢堅持話想買咁樣開價。鮑魚仔咧，你真係想買咧就800蚊一兩兼且絕對唔會斬件嚟賣㗎，一稱要原隻咁樣稱啦咁。跟住咧嗰個伯伯竟然話即刻嗌我稱下隻鮑魚仔有幾重開價鮑魚仔800蚊一兩要成隻稱，佢都夠膽話買咗我呢隻小乖乖鮑魚仔啦。同鮑魚仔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想800蚊一兩稱我隻鮑魚仔咧，要等隻鮑魚仔咧要養到佢20斤，我先肯出賣嘅咁樣。即係等伯伯聽到咧就打口無語啦，咁真係好搞笑竟然800蚊一兩就即刻嗌我稱下隻鮑魚仔有幾重係啦。好彩我哋同鮑魚仔咧嗰個轉數夠快肯養到佢20斤先肯賣呢個800蚊一兩，1斤16兩20斤係有排佢計啦。即係啦，咁經常鮑魚仔有人問佢價㗎咁咧日常又遇到，大家都知道我哋嘅店鋪冇嘢多呢個鮑魚最多。咁咧經常咧好多伯伯咧就中意食我哋店鋪牌子嘅鮑魚啦。由於實在係太過抵食啦，有兩個伯伯啦，喺到呢啲好年紀大嘅伯伯啦，咁買鮑魚啦，其中一個經常買啦，陪佢一齊買嘅阿伯就問買鮑魚嗰個阿伯咧，就問佢：喂，你食鮑魚咧，使乜食得咁密咁樣？我伯伯話呢個鮑魚咧用粗口講咁樣，屌你老味個老婆都死鳩咗好多年啦，唔買呢啲鮑魚嚟食有乜撚嘢食咁樣？係啦，睇嚟嚟買鮑魚食嗰個伯伯咧，仲係好掛住佢死去咗嘅老婆冇好似早輪東張西望播出好多伯伯走去呢個油麻地食呢個活體野生鮑魚。咁喺呢個簡短鮑魚片短片就講到呢度啦。等我哋同鮑魚仔有時間就再開直播同大家吹水，報下呢個海味嘅價格上落，近有啲乜嘢升幅又或者有啲咩海味係平咗我哋會係大家密切跟進直播呢一節鮑魚仔粉絲寶寶見面小短片就來到這裡我們下次再見喂，鮑魚仔講聲拜拜先，係啦。